一集嘅生存啦。講咗呢句幾次，其實呢集同上一集都係隔咗唔夠2分鐘咯。好啦，我哋今日要做咩咧？我哋今日要做嘅嘢咧就係佈置屋企，係啦，唔係應該話佈置我間房至啱。D 先生唔係 T 先生喺度撩緊鼻屎。你講嘢啊？你唔知咩？有冇聽過發仔拉丁文啊？冇嘛？我聽過啊。呢間咩嚟㗎？呢張台。有冇燈啊？又係台啊？有冇燈啊？整啊！呢間佈置嚟做咩嘅咩廢嘢？整個箱都好過啦，咁多木。你唔中意睇，你可以唔睇嘅。咁咪唔好睇。咁你唔好睇啦，拜拜。請小心梯級，請首先睇而家就買翻啲欄杆，都唔買嘅，自己冚。奇怪啦，個欄杆去咗邊呢？其實我將所有木變晒做乜都得。我而家咁多門。我記得啦，搞掂。企是不需要佈置的。擺啲筆畫。我冇羊毛，啲羊毛我嚟整晒張床。爆咗。我哋要掘高呢一格。寬下呢啲啊，唔想。到大位置。搞掂。食碗麵。唔知個裝修嘅造價要幾多錢呢？我想問你會唔會拆一張台呢？拆張台咁樣一入嚟就撞到張台咯咪？其實你會唔會無端有咁多客人呢？啊？你會唔會無端有咁多客人呢？有冇講錯先？你會唔會無端有咁多客人呢？我遲啲得閒咧。係喎，我約同學打機喎，可以約 N 先生打機喎，唔記得咗添，可以約佢打 Minecraft 喎。不如改名做 TND 嘉賓，嘅嘉賓唔係嘉賓，邀請嘉賓，係啦，可能遲一集會有嘉賓添啊。下一集啊？係啊，可能下一集有嘉賓添啊。咁不如開直播啊又嘉賓嘅話。喂，做咩用鐵斧咧？我想問，點解唔用石斧咧？因為所以而且打絲。有
冇講錯先。呢個係擺咩咧？我知啦，唉冇晒添。冇咪合咯。啲人點入嚟啊？係講得啱。呢個咩嚟㗎？我哋打一陣，翻嚟啊！